呢度係香港電台民間故事《慧眼識英雄》第二回，係由何楚雲編導，蘇婷之編劇。劇中人由莫家駒飾演李靖，車心梅飾演武皮，陳炳球飾演周聰，傅清偉飾演小二，洪德成飾演楊柱，李學斌飾演頭目。民間故事《慧眼識英雄》第二回，現在開始。李公子早晨，老伯早晨。係啦，老伯，老夫人留在下喺府上居住，餐餐佳肴美酒，在下好過意唔去。今日天氣咁好，在下都好想走啦。係咧，老伯，點解呢幾日唔見老夫人？李公子唔使急，如今老夫人有命，請公子入內堂啊！老夫人叫在下入內堂？係，李公子請。煩老伯引路。老夫人在上，在下喺樹騷擾咗幾日，應該告辭。李公子，老身知道留你唔住噶啦，但係我哋款待人客，臨別嗰陣一定有所相贈嘅，萬望公子勿卻。老夫人，在下喺府上騷擾咗幾日，尚難圖報，又點敢再受口刺？唔係，呢啲係我哋待客之禮啫，請勿推辭。不過公子清高，一定唔肯受珠寶金玉之贈噶啦。如今老身送兩個侍女過嚟，望勿推卻。夫人送侍女俾我？老夫人，在下闖蕩江湖，要侍女有乜用？咁老身就唔理咁多啦。總之你帶埋佢哋去，隨時左右，為路為妾，任由尊便。嗱，你睇下呢兩個就係啦，一個係文婢，精通文事；一個係武婢，擅長武藝。你帶佢哋去，此後可以助你前程嘅。如果你唔要埋兩個，咁任選其中之一亦得。老夫人，在下一事無成，豈不是累人誤己？你唔肯要，你唔肯要，咁就睇老身唔起啦。睇呢個文婢貌美如花，係有前程，可惜嬌弱無力，點樣跟我闖蕩江湖？如果我要佢，老夫人一定會怪我既貪且吝。而呢個武婢，睇佢年長貌醜，身材結實，或者可以同患難。李公子點啊？唔通你想推辭老身嘅美意？好啦，既然老夫人話可以擇其一嘅，咁在下就選呢個武婢。好，外邊馬匹已備，李公子可以帶武婢同行，老身恕不遠送啦。多謝老夫人。姑娘，請問你貴姓？奴婢冇姓嘅。咁咩名？亦都冇名。我自細由老夫人撫養成人，一向都叫我做武婢嘅。係咧，武姑娘，我哋行咗2-3里路，你仲係耷低頭唔出聲，如今又流淚，係唔係有傷心嘅事？或者係可憐嘅身世？唔係，
奴婢只係想起公子嘅可憐身世，先至留下同情之淚啫。啊！姑娘係為我流淚？係。姑娘，你話想起我嘅可憐身世，為我灑一點同情之淚。其實你應該有自知之明啦。係嘅，我自幼父母雙亡，由舅父養大。後來舅父做咗官，我去投靠佢，佢又唔肯收留。如今我闖蕩江湖，都唔知何時何日先至有出頭嘅日子。不過以後我哋應該去邊度？我又應該點樣安置你？講到呢個問題太長遠啦，不如我哋落咗馬先啦。好啦。係啦，冇姑娘，你有主意去邊度嘛？冇啊，不過照龍老丈替你扶嘅機遇，你應該向西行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向西行。啊，係，我忽然間有一個主意，我想帶你去我好友家中暫時居住。我好友家中有女眷。我同佢又親如兄弟，你可以暫時住低。至於將來嘅事，到時先至再算。冇姑娘，我咁樣照顧你，都算情至義盡。你咁樣做，即係唔肯照顧我就真啦。不過咁，老夫人交代過，要我照顧你。姑娘。你係女兒家，你點照顧我？我係個江湖客，自己識得照顧自己。可惜你有時連自己身處險境都懵然不知呢。咩話？你話我身處險境？究竟點解？正如目前呢，如今就有幾十名響馬由西邊趕緊嚟啦。你嘅品性咁剛強，當然唔肯掉頭東行嘅啦。但係如果再向西行，就會同嗰啲響馬碰頭嘅啦噃。到時你點樣去應付啊？你話有響馬？冇姑娘，你真係識得開玩笑。你都習過冇嘅係咪？只要你貼隻耳仔喺地上邊，就會聽到馬蹄聲嘅啦。你試下。真係有啲咁嘅事？好，等我試下。點啊？的確有馬蹄聲。係啦，冇姑娘，你點會知道？你唔好忘記，老夫人話過我係個母婢嚟噃，當然唔使貼隻耳仔喺地下就會知道啦。如果有響馬嚟，咁你快啲匿埋，我會應付。唔使，我使乜匿埋啫？我要擒賊先擒王，咁你先至容易走得甩噶嘛？咩話？你要擒賊先擒王？梗係啦，都話我係母婢啦。咁你睇啊，佢就嚟咗啦。你睇下，樹下有兩匹靚馬噃。係啊，你哋睇下嚟，除咗兩隻靚馬之外，仲有兩隻大肥羊。我哋得到佢，話唔定可以得到大筆賞銀嘅。喂，你哋係乜嘢人？你哋究竟想點？你問老子啊？好啦，講俾你知，老子就係呢樹渭南方橫500里，人人聞名嘅黑煞星周聰啊！佢係出名嘅響馬嚟嘅，你小心啲。喂，你啊，小姐，我認得你，你就係麻村請龍老頭扶乩勝利嘅江湖客。正嘅，你係抌低啲兵器，
我要帶你去官府領獎。如果唔係啊，我要斬斷你一隻腳啊！你都係要落喺我手上嘅啫喎，知啦？咩話？咩話？你要帶我去領獎？咁真係奇怪，我又唔係通緝犯，你點可以領到獎啊？喂，你唔好詐傻扮懵啊！如今太子講出咗暗花500兩，要追捕個姓李嘅人，你好似係嗰個人啊！睇情形啊，你係個武林中人。唉，各位弟兄，包圍住佢先，包圍住佢。我唔會怕你哋呢班賊人嘅，有管理之官過嚟啊！咪住，周大王，你唔好難為我官人啦。你哋做響馬嘅，無非想發財啫。嗱，呢度有黃金200兩送俾大王，請放我哋一條生路啦。咩話？你話有黃金200兩？係咯。哇！大王咩事？咩事？呢個姑娘仔啊，雖然生得醜樣啲，不過如果帶咗佢翻去，我哋都多個女人喎。好啦，唉，你呢個丫頭啊！如果真係有200兩嘅，咁啊有得商量嘅，快啲攞啲黃金嚟。知道。呢包就係嘅啦，請大王驗明。我姑娘，你搞乜嘢鬼啊？總之你守住公路，我哋一齊夾佢哋啦。金啊！好啦，大王，奴婢送黃金嚟啦。好，攞過嚟。係。嗱，呢一包就係啦。等奴婢解開佢先啦。解啊！知道，解緊啦。你呢個丫頭啊，睇你手忙腳亂咁，停啲嚟，慢慢解，我唔會殺你嘅。知道。個結打得好實啦，解極都解唔開添。求大王用刀割開個包袱啦，好嗎？咁啊，真係麻煩。好啦，行過嚟啦。係，知道。喂啊！大王仲計，俾佢殺咗啊！你班狗賊見到未啊？圍住佢！姑娘一招空手入白刃，已經殺咗你哋嘅頭領啦。邊個仲要命嘅就放低兵器啦！想死就追隨你哋大王啦！喂，要殺死大王，我哋要為大王報仇。殺到佢哋落花流水。我哋唔怕嘅。震驚渭南嘅黑煞星周聰，原來係個有勇無謀嘅老粗嚟嘅。佢嘅手下個個都係酒囊飯袋，全部都走晒。姑娘出手快如閃電，令李靖佩服。不過在下真係唔明白，你點解只係殺咗周聰，而唔殺嗰班人，淨係打走佢哋？人人都有父母生嘅，如今周聰有罪啫，佢哋做賊嘅多數都係迫於時勢，所以都係打走佢哋算數啦。真係估唔到姑娘嘅武功咁高強。你唔好忘記，我係武婢嚟噃。姑娘妙計斬周聰，真係令在下佩服。咁先至唔會太阻我哋嘅行程啊嘛。兵法有云：攻城要攻堅，擒賊先擒王。老夫人一早就已經想鏟除周聰噶啦，估唔到咁容易啊！如今都就快天黑啦，不如我哋快啲趕路去前邊元和鎮嗰度投宿啦，好嘛？好啊，係啦，武姑娘。咁周聰嘅屍體由得佢啦，聽朝自然有地保嚟處理噶啦。呢度嘅資源好懶嘅，留翻件命案俾佢辦下都好嘅。我哋行啦，依家我哋就趕去元和鎮。
呢兩位乜咁夜啊？吓，小兒哥係夜啲，仲有冇房啊？你哋兩位係一齊嘅係嘛？係係啊，問你有冇房啊？哦，有，啱啱仲有一間。小兒哥，我哋想要2間。對唔住啦，只係得一間咋，因為今日虛期啊嘛，咁啊旺啲。咁啦，兩位就委屈下啦。小兒哥，我哋要每人1間房，你呢處明明有好多間房噶。唉，真係對唔住啦，而家只係剩得一間咋，其餘啲人都訂晒啦。嗱，既然你兩位係相識嘅，就將就下啦。點得呢？我哋係兩主僕嚟嘅。哦，咁仲容易辦添。嗱，呢位客官啊可以住房間，而丫鬟姐就委屈一下，住下柴房啦。唔得，我哋係兩兄妹嚟。咦，咩又主僕又兄妹咁啊？唔該你講清楚啦。小兒哥係咁嘅，初時就係主僕，但係如今我哋結為兄妹啦。咁樣啦。嗱，呢間房都唔細嘅，咁小人啊幫你擺多張床。除此之外，恕我哋冇辦法招待啦。唉，老實講啊，遠行嘅人個個都唔會計較嘅，好多兄弟啊、親戚啊，甚至主僕朋友住埋一間房啊，冇乜所謂嘅。好啦，唔好多講啦，咁就一間房啦。咁你快啲幫我哋擺多張床，整幾味小菜嚟啊。仲有啊，同我哋餵好啲馬匹啦。好啊，小人會叫人將2匹馬拉去後院噶啦。然後再同兩位掛號啊。房租每日就5錢。好，咁幫我哋掛號先啦。我哋係由京師嚟嘅。佢叫做武正，我叫做武小妹。好啊，小人會記得噶啦。請兩位隨便入去坐啦吓。好。係啦，小兒哥。呢處有啲乜嘢靚嘅餸菜？我哋有自備嘅魚塘，最出名嘅就係鮮魚3味。第一就係魚頭骨湯，第二係清蒸魚腩，第三就酥炸魚丸，最好送酒噶啦。係啦，客官啊，飲啲咩酒咁啊？我哋唔飲酒噃。咩話？唔飲酒啊？小店最出名就係桂花老酒，係陳年佳釀嚟噶，與別不同，幫襯一壺啦。好啦，攞一壺嚟啦。好。咪住。仲有咩吩咐咧？二妹，你飲酒，我唔飲。大哥飲少少啦，日頭行咗咁遠路，夜晚要瞓得好，就一定要飲啲酒嘅。小二哥，攞壺老酒嚟啊！好，小人即刻去攞啊！武姑娘，你知唔知道江湖上有啲黑店，係專用蒙汗藥放落啲酒度俾人飲？你未出過門，點可以亂叫酒飲？而且呢處明明有咁多間房空，佢只係話1間，的確可以。官人，我都知道黑店對付客人，多數係用蒙汗酒嘅，但係你唔飲酒，佢哋仲有其他方法嘅啫嘛。我哋點解唔要一壺酒啫？如果話怕有毒藥嘅，咁可以唔飲啊。但係啲飯菜就可以安心食咧。係嘅，你講得好啱。嚟啦！兩位飯餸都到晒啦。兩位隨便用啊。如果有咩吩咐嘅，即管叫我好啦。小二哥，咪行住。仲有咩事咧？呢啲係乜嘢酒？呢啲係本店最出名嘅陳年桂花老酒嘛。係咩？咁唔該你斟2杯。好啊。嗱，兩位隨便啦。咪行住。嗱，小二哥，呢杯酒都係我請你飲咗佢。客官，你一定係江湖老手啦！你咁謹慎嘅，係咪驚我哋開黑店喺酒裏面落咗啲蒙汗藥咧？好，咁我先飲2杯，表明我係老實商人啊！好在我都係好2杯嘅人，嗱咁啦，我既然飲咗2杯呢壺酒，
我就收你8成銀啊！咪行住，咪行住。小兒哥，啲餸菜請你食啲。好啊！我哋3代喺呢度開客棧啊，信用超主，點會做埋晒啲作奸犯科嘅事啊？啊，你放心啦啊！官人啊，你方才真係一杯都冇飲噃。係，我唔想飲。老夫人請你食飯嗰陣，你都飲噶，點解如今唔飲啊？因為今晚我唔打算瞓，所以就唔飲。點解？你唔瞓？係，我要守到天光，因為我睇出嗰個店小二蛇頭鼠眼，唔會係個好人。我要坐到天光保護你。你安心瞓。多謝官人咁關心老婢。我真係好攰啊！咁唔好客氣啦，我想瞓先。好啦，我去閂埋啲窗門先，你休息啦。大哥啊，你睇呢一男一女會唔會係肥羊呢吓？嗰個男嘅就好似係江湖中人，識啲武功嘅，但係睇佢個樣呢，就初出江湖，好易對付嘅啫。一男一女，我肯定係肥羊嚟。咦，大哥何以見得啊？有眼睇噶嘛。嗰個女嘅呢，就好似係富有人家嘅丫鬟嚟。佢梗係偷咗主人啲銀兩，跟呢個男子遠走高飛嘅。係，所以呢，一時又認夫婦，一時又認兄妹，一時又認主僕。其實睇佢啲行李咁重啊，即係起碼有幾百兩銀喺度咧。吓，但係有一點我都唔係好明白嘅。咩呢？嗱，大哥啊，我哋又冇喺佢哋酒裏面落咗迷藥，咁一陣間我哋咪好難喐手。睇呢個男仔唔係咁容易應付嘅噃。你放心啊，等我講埋你知。我早啊睇出佢兩個好精靈噶啦，所以我啊唔會喺酒裏邊落蒙汗藥嘅。係，大哥真係眼光獨到，佢哋真係要我飲2杯，又要我食下啲飯菜。係咧，食完啊，仲要我留低一陣先至俾我走啊。冇錯啊，佢哋咁機警，我哋就要用迷魂香啊。大哥啊，我諗迷魂香唔能夠咁容易用噶噃。嗱，嗰個女嘅雖然係瞓得好冧，但係呢個男嘅仲金睛火眼坐喺度，我睇佢有排至瞓啊，邊個去點迷魂香？所以我時時叫你學嘢，真係冇錯嘅。嗱，嗰個男嘅雖然係金睛火眼，防住我哋點迷魂香啫。其實迷魂香一早已經點咗噶啦。咩話？再過半個時辰啊，佢哋實會暈嘅。大哥啊，你話已經點咗迷魂香？係啊，究竟係邊個點噶？嗱，今晚佢哋房中咪用大蠟燭嘅。係啊，其實燭芯早已經係迷魂香嚟噶啦。蠟燭點咗1寸之後，就會放出1寸嘅迷魂香。等蠟燭燒到2寸，佢哋已經暈啦。係啦。咁如果佢哋吹熄支蠟燭，咁又點啊？咁仲更加好。如果蠟燭被吹熄，迷魂香就會隨住嗰啲煙一路放出嚟，佢哋咪暈得仲快。乜大哥有咁犀利嘅迷魂香嘅？如果冇2道散手啊，點會學人開黑店發大財啊？飲杯壯下膽先。再過半個時辰，我啊帶你入去開工。咩話？開咩工啊？搶佢哋啲銀兩、衣服，然之後就殺咗佢哋，毀屍滅跡啊嘛。好，就聽大哥吩咐啦。
嗱，小二見唔見啊？嗰個男子咪伏喺台上面暈咗啊！係噃，我喺呢個罅度裝得清清楚楚。咁啊，一陣間我哋一齊衝入去，等我一刀殺咗呢個男仔。唔好咁心急，我哋一定要用濕棉巾包住口鼻啊！千祈就唔好急於殺人。嗰個男子啲衫似乎都值20-30兩咁多嘅，唔好整污糟佢啊！包住口鼻先。係啦，咁我哋應該點做啊？我哋首先呢就開下門，如果冇動靜，我哋就可以撞門入去。首先呢就走埋床頭，攞咗嗰兩包行李放好先，再翻轉頭剝衫殺人都未遲啊！係噃，好啦，等我而家去敲門先啊！剛才一節民間故事《慧眼識英雄》第2回係由何楚雲編導，蘇婷之編劇，現在經已播放完畢。